跟住仲有一個就係我係做功課，而家開始慢慢睇翻嘅，就係一個攻殼機動隊啊。睇翻唔係押井守攻殼機動隊，係漫畫嘅攻殼機動隊，係正宗侍郎係咪？就係咪讀侍郎正宗？侍郎正宗，屌你！係啦，侍郎正宗睇翻佢嘅攻殼機動隊咯咁樣。咁因為其實攻殼機動隊出名咧係96年版嘅電影版啊嘛。咁之後嗰啲動畫就即係好似可有可無咁樣啦，有啲人有睇，有啲人覺得唔好睇咁樣嘅。咁跟住嚟緊會有佢動畫咧，即係我唔記得咗係幾時上，我估應該係今年嘅，就會有一個跟翻漫畫版原著嘅動畫版啦。咁就睇翻究竟嗰個侍郎正宗本身佢理解嘅嗰個 Cyberpunk 世界觀係點樣咧？咁所以我而家就即係睇翻漫畫，咁同埋係真係即係可唔可以話大師咧？即係嗰啲漫畫係你一睇你就哇，係有嗰種好強烈嘅獨特性喺入邊。佢咧嗰啲畫風咧，即係唔講人嘅畫風。嗱，首先係即係人哋係老人家啦，已經係60幾年出世啊。咁佢嗰個年代開始描述嘅嗰個 Cyberpunk 世界，佢畫出嚟嗰啲畫風咧係好鋼筆線畫咁樣嘅，即係好似嗰啲插畫寫生嗰啲感覺嚟嘅。你見佢畫嗰啲背景，咁我而家覺得哇，覺得其實畫得好靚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即係佢成個感覺似係佢好似寫生緊一個Cyberpunk 世界咁，而且咧佢講嗰啲Cyberpunk 未來嘅嘢咧，佢係有超級多設定，我唔知嘅，即係我估佢應該嗰啲設定係佢自己心目中已經係設定完整晒，有一個系統喺入邊嘅。你見到佢淨係將嗰片面嘅嘢畫出嚟俾你睇咧，已經係好豐富咯。你淨係喺度攆下佢，究竟佢描述一啲現實唔存在嘅一啲Cyberpunk 未來科技咧，你都係覺得哇，真係好有代入感，好可以投入到。即係譬如話，佢其中一個即係我發覺係佢嘅小手法咧，就係依個咪就係A2033版本嘅光學迷彩衣，佢一定係軍部嘅人啊！即會有呢啲咁樣嘅描述咧，跟住就呢啲係嗰啲都我估都係軍事毒撚中意聽，即係佢好似用咗啲術語啊，你會見到好多設定編號型號，令到個世界觀更真實啊嘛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覺得哇，即係依個你一睇咧係佢畫出嚟嘅嗰個成個漫畫畫面咧係密密麻麻㗎。跟住，但係咧，你都覺得係即係分鏡好靚啦，個畫工好獨特啦，跟住好似頭先講嗰個質感好大，因為係好似即係寫生嗰種畫法出嚟啦。咁跟住佢同埋佢筆下嘅數字咧，即係 Major 咧，佢又係有翻少少舊年代搞笑漫畫，即係突然間會你係咪話我係筋肉大猩猩啊？哈，等我打你先嗰啲嗰種即係喜劇風格。咁所以佢咧就冇96年版電影咁壓抑，冇押井守咁樣俾佢魔，其實佢係魔改得好犀利啊！押井守咁所以呢一個睇翻而家呢一個版本嘅漫畫咧，就覺得啊，即係佢個 source material 原來係咁喎，咁我覺得係幾有趣，同埋佢講再多啲就係企業同埋大國嗰啲黑暗角力咁樣樣咯。咁佢哋講佢哋其實又好似係警察啊，又好似係特工啊，又係好似即係總之好似而家嘅 ICE 咁樣啦，有種咁嘅有咁嘅感覺，即係比喻嚟嘅啫，唔準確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哇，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三本柱消失啦，咁不妨就翻去睇翻一啲已經即係哇，即係醖釀得夠耐，即係佢紅酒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你咧唔好嘅紅酒咧，你擺幾耐咧，開出嚟咧都係酸嘅。但係即係睇翻風之谷，咁又唔係，因為風之谷唔係風之谷漫畫係個個都睇完，哇！原來係咁，因為大家淨係睇個卡通睇個動畫啫嘛，但係嗰個係只係第一本人哋漫畫嘅第一本，即係頭半啫嘛。人哋有成4冊，即係仲有成3至4套，如果再拍落去啊，要3至4套動畫先講得晒㗎。風之谷後續，係咯，即係譬如話，即係我覺得呢一啲工學都係咁咯。係呢啲係即係好似大家都已經我哋老鬼啦，遺忘都係我哋老鬼先會
獨撚邊緣回望嘅嘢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就算當年其實都未必有睇過，即係至少我冇睇過。好貴添啦，要追得晒《攻殼機動隊》咁多部。我記得好似早些年係有出翻一個專登，係咪阿文你咪有買啊？定係你嗰個係阿基拉精裝版嘛？係咯，精裝版。版你嗰個係阿基拉定係攻殼機動隊啊？唔係，兩個都有。兩個有，係咯，即係嗰就係依個版本，跟住覺得係好正嘅喎。即係其實你睇得明個敘事咩？我睇唔明個敘事喎。要論咯，即係你睇英文版。我唔係啊，我唔係，但係我中文版啊，我睇咗少少啫，我而家都係睇咗，我就係睇到佢話發好初期，因為見到即揾到有個政府係有班少年喺入邊，然後攞嗰班少年嚟做實驗定係做人礦咁上下意思啊，突然間醒唔起啦。但係類似係咁啦。咁跟住其實好都即係嗱，如果你話唔好嘅就係佢都幾多嘢，佢入邊超級多設定咧，你係會唔知佢噏乜鳩嘅有時。佢講嗰啲政治角力嗰啲嘢咧，係一句帶過，你係唔知佢想點。你可能係有需要結合即係阿井秀電影版嘅嗰啲講過嘅嘢，去嘗試去理解究竟佢想講緊咩咯。係啦，咁佢嗰啲前文後理，佢嗰啲前文後理同埋佢啲動作連貫係做得唔係咁好嘅，即係因為你會 lost 咗睇唔明佢個敘事啊！即係我唔講佢個設定、佢個畫風同埋嗰啲嘢、嗰啲優點啊！即係佢個缺點就係其實佢係以一個連貫漫畫嚟講，佢嗰個前文後理第一格同下一格嗰個動作連貫同埋佢嗰個邏輯咧。係冇諗過佢冇諗過去佢嗰個分鏡，佢嗰個分鏡唔係啊，服侍啲讀者啊，係啊，啊，佢啲分鏡係會中間可能有啲跳咗，同埋佢 suppose 你會明又唔咁樣咯。即係你睇龍珠，你每一個動作你好清楚噶嘛。你睇龍珠可以會睇到好似睇動畫咁樣嘅，係一個連續動作嚟噶嘛。佢冇噶。攻殼你係睇唔明㗎，即係佢一嚟好多字啦，二嚟佢所有嘢係老馮你知啦，三嚟係佢嗰個佢講例如佢你頭先講嗰啲咩大猩猩啊，或者係邊個啊？佢嗰個叫咩？唔記得咗，即係佢嗰個男 partner 啊，即係個眼有兩個巴頓啊，係嘛？好似叫係咯，好似係啊，係啊。咁佢有時候咧，佢可能講咗啲嘢，跟住咧佢下一格咧係就見到佢個頭有個瘤咁樣，即係好似即係其實就係俾人打咗下啦，已經。但係嗰啲位咧，佢中間冇一個好清晰嘅分鏡，然後亦都好失圖咁樣畫，咁你就會唔知佢做乜，即係咩意思，睇唔明喎。你睇多次就可能會知咯。咁但係呢啲我覺得喺漫畫上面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咯。即係因為佢呢啲位就令我咁，當然佢啲設定啊同埋佢嗰啲嘢係好犀利啦。即係你好難想象一個80、90年代嘅漫畫係可以諗到一啲而家都未完全發展成熟嘅嘢啦。即係可能講緊 AI 啊，講緊電子腦啊，人體改造啊。唔知係咪佢自己一個諗，定係佢同邊啲顧問傾先可以咁樣寫到出嚟啊嘛？係啊，因為佢都話佢預想咗我哋後幾個 step 嘅嘢咯。即係佢嗰陣時連網絡都未有喎，你諗下。佢冇未一上，直頭連上網都未盛行嘅嘢，已經講緊上網嘅人泛濫咗，然後啲人hack 咗個電子腦，係嘛？已經講緊，然後講緊喺有一個自由意識喺個網絡世界度生，即係而家講緊，即係而家 ChatGPT 或者係或者 AI 係佢不停咁樣好似養虎養蠶咁樣，即係用啲 AI 嘅資訊不停咁樣去學習，然後模擬咗一個人格出嚟，然後再 hack 翻人類。呢啲嘢其實屌你老味，我而家先至會想像到噶嘛。嗰陣時都未連網都未有得上喎，仲係講緊用緊 VHS 帶睇片嘅年代喎。點撚解會可以
即係同埋佢哋應花咗該佢哋咁多個再上，諗佢哋當下嗰陣時用漫畫都係好新鮮㗎啦。前一代嗰啲人就係用緊文字寫呢件事出嚟，都未係前一代你諗下100寫出嚟， 1986年啫嘛，定1984年左右先至開始有咩電子羊會唔會發夢啊，跟住先至有咩生化游水者嗰啲咩 Necromancer 我哋第一集講嗰啲一條嚟。係啊，係啊，嗰陣時先有佢係啊，但係佢係1989年嘅漫畫嚟啊。佢咪就係咪話好撚癲睇前咯人嗰批用文字寫大概呢類嗰啲嘢，跟住佢係理解到之後再畫出嚟啊嘛。係啊，嗰啲前瞻性都好勁㗎。我睇嗰套咩啊 Neuromancer，即係神經漫遊者係啊即係係啊係啊，你睇嗰啲 concept，即係雖然而家睇咧，佢嗰啲嘢其實即係 Matrix 嗰啲嘢咯。咁但係你嗰陣時睇翻佢小説，你都會覺得哇！屌你嗰個咩年代啊？諗到呢啲嘢已經好撚癲啦！即係嗰啲嘢係而家嘅嘢嚟嘅喎。但係我想講咩即係 Neuromancer 即係神經漫遊者咧，其實都幾難睇㗎，即係佢個好難睇㗎係啊，好難睇㗎。你變咗中文咧，你又睇即係嗱英文咧就都幾即係唔易入手，唔易容易入手啊！即係佢嗰啲創作嗰啲字啊，佢嗰啲好都唔有少少隱晦㗎。跟住但係你變咗中文咧，你啲字你識，但係你唔知佢講乜，係啊，更加難睇啊！係啊，